今日嚟到順水新達街，同大家嚟搭紅色小巴，搭17號小巴去信心園睇花。坐小巴去到新田，你就同司機講，你話石湖圍有落，咁就得㗎啦。上車啦！我啱啱落咗車啦，上17號小巴過咗新田，你同佢講石湖圍有落。咁行嗰個單車徑就見到信心園嘅標誌。今期係睇向日葵啊！我哋一路向前行，繼續行，行。佢沿途都有向日葵有啲花喺度㗎，好得意啊！嗱，係咪前面有2朵向日葵嘅？沿途都有向日葵嘅標誌，花。一路行都有樹蔭喎，幾好喎！沿住呢條河行，我又可以講，又有向日葵。好似差唔多到啦，行，繼續行，空氣好好啊！向呢邊行，呢度有個分岔路，向呢邊行，寫住信心園嘅。佢會帶引，即係佢會引路啊！周圍都有啲花喺度，話俾你知由呢度行，都幾好啊！佢嘅心思都。今日可能早啊，同埋尋日落完雨呢，有木瓜樹啊，有好多木瓜喎，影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好大個木瓜，好甜啊！好甜啊！係啊，係啊，路過啲人都好 nice 啊。哦，呢度應該開始係啦。你係咪要木瓜？終於行到嚟信心園啦！費事有個風車，哇！周圍都種咗好多嘢啊！我哋行入去啦。
呢個好似荷蘭風車咁樣。呢啲都係向日葵嚟喎，不過係細啲。哇，幾有心思啊！呢度都真係靚，靚靚靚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晒。你有我哋 Facebook 噶咯？啊，有啊有啊。嗱，呢度都好靚啊！呢度。呢啲係咪大波斯菊啊？啊，呢個叫做流華菊啊。流華菊啊！哇，好靚，係咪？對面都係啊，你睇下。好靚，仲有好多都未開㗎，睇下。有啲淡啲個黃色，有啲係黃橙色，有啲就黃色。呢度係另外一塊田，地方都好大嘅，原來呢度都。佢話可以行過嗰個好似神社嗰度咧，嗱，直望啊，紅色嘅神社嗰度都係佢哋嘅喎，叫我哋過去睇下喎。好啦，由呢度行。跟住行去神社嗰度，我哋行個神社嗰邊。嗱，其實呢邊都有啲嘢睇下㗎，不過未開啫，係嘛？如果開晒就靚啦呢度。嗱，呢度呢啲又係向日葵，不過未係時候。呢邊又係向日葵，一個木橋啊！唉，幾十年都冇行過木橋啦。小朋友，我小朋友啊係嗰陣時就有行過嘅。咁樣望落去都幾靚，好多顏色啊！
哇！呢度呢啲啊開咗好多喎，呢度。隔離嗰兩行就白色，跟住就到黃色，再遠啲個都有喎。我哋行過另外一邊啦，另外呢邊都有唔同色嘅喎。佢做咗好多個位俾人打卡㗎，你睇下，白色嘅初初，三行白色。跟住三行，唔係四行喎，四行棗紅色，跟住四行粉紅色，跟住先到黃色。有好多打卡位啊！睇下，地方都好大嘅，其實。另外都有人喺度影緊啦。其實白色都影出嚟都好靚㗎喎，睇下。睇埋成個景仲靚。其實佢都預咗好多位俾啲人打卡啊！你睇下，紅色呢埲牆啦，同埋鳥居啦、燈籠啦，係咯。我哋去另外一邊啊，又行返出去先。好得意啊！呢裝飾好可愛，啲面具嚟嘅。好啦，我哋行出去啦，行到另外一邊有辣杜鵑，不過少少花。呢邊有喎，紫色嘅、橙色嘅。呢個係紫色，如果開晒都好靚喎。呢個紫色，仲有白色。呢個唔同色嘅，同其他啲。不過我係唔知點形容佢係咩色，好似大紅多啲嘅。好啦，繼續再行。呢啲大波斯菊，
顏色好靚。佢每行入邊都好多個色㗎嗱，有粉紅色啦，有白色，有深紅、淺紅。啊，呢邊都有黃色嘅喎。不過尋日落雨啊。哦，呢個應該係萬壽菊嚟嘅。係啊，早幾日落雨啊，所以今日啲花冇咁靚。我哋繼續往前行。哇！行到呢度橙色嘅綠杜鵑都有啊！我未見過橙色嘅綠杜鵑。哇！好多花苗喺度。呢啲又係花苗。哇！信心園都好好心機種。呢個一棵花入邊有白色同粉紅色喎，可能睇唔係幾到背光啊，因為隔離有間工廠啊，所以比較嘈啊。呢個都係菊花嚟嘅，好多都未開晒啊！呢啲係花苗喎，好多種啊！呢度又係喎。睇下呢邊先。哇，好老㗎啦！呢棵綠杜鵑。呢個都係菊花，又係黃色。嚟睇下。呢個幾靚，個顏色好靚。好啦，今日又行咗好耐啦，係時候離開啦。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讚好啊！拜拜。離開嘅時候又見到另一邊，又係俾人打卡嘅地方嚟喎，你睇下，有風車，呢個好多遮嘅。好啦，今次真係拜拜啦！喺信心園食咗個午餐，合味道杯麵、鹹金桔，仲有花俾你欣賞添，可以慢慢坐。向日葵就要遲多10日嚟就好靚，就盛開啦。而家仲未開啊！
如果開晒呢度嘅花真係好靚。呢度就另外一邊嘅向日葵，咁大個面積，如果開晒真係靚到不得了。